你唔好以為一路好平靜啊！我話啲俾你聽啊，你就一步一驚心啦，知唔知啊？點解近呢幾年咁多罪案呢？就係黑勢力滲入咗呢個社會，就係搞到咁啦。嗰啲罪案嗰啲咧，我就唔係我嗰範啦，即係自然有人搞懲治佢噶啦。咁我講少少，睇下你哋知唔知啊？係嘛？呢個世界係有黑底白面嘅。點為啲黑底白面咧？佢係有背景，不過佢冇犯過，冇俾人捉到，冇俾人拉過咩，咁就佢仍然都係一個算係良好市民。咁咧，仲有一樣嘢，佢滲入咗各職場去走去打工，係啊，佢一兼顧幾職啊！佢朝頭早佢係乜經理，乜部長啊，乜啊，佢係啊，嗱佢夜晚咧就變咗身噶啦，又話去乜嘢夜場啊，揸部白色私家車啊，停喺嗰啲的士高啊嗰度，或者嗰啲酒吧啊嗰度，佢啊大晒噶啦，咁咪咯，係有黑勢力，根本係特別猖狂。呢個時候，呢個幾年間滲入咗呢個社會，係有啊。你黑底白面，你知唔知啊？咩叫黑底白面咧？嗱，你而家知啊。咁你所以啊，你係咪一步驚心啊？所以你自己小心啲啊。但係通常嗰啲有背景人士咧，佢個氣場咧，你好易睇到噶，有啲好容易認噶，樣樣衰嗰啲咁，係啊，咁你就知啊，你小心啲啊，唔好話歧視，你自己小心啦。你啲見到唔順眼，你自己小心啦。所以你啲大集團啊，我寫包單啊，你都有聘用啲黑底白面嘅人士啊，我未犯過事啊。我去見工，你都話唔請我啊，係嘛？你走去請，你反而咁順攤，請埋啲黑底白面，係啊？咁咩啊？呢個世界係咪好唔公平啊？係嘛？你表明唔請我嘅，係嘛？你反而請咁順攤，請嗰啲黑底白面，所以係咯。嗱，你知啊，你自己小心啲啊。